發現另一半喺社交平台四圍撩人，但佢死撐咧就會話傾下偈嘅啫，搞到你日日都糾結啊！問自己到底係咪諗多咗，定係呢段婚姻關係已經冇得救呢？每次你鼓起勇氣去質問佢，佢就反咬你一口，話你神經質，唔信佢，搞到你陷入咗瘋狂嘅自我懷疑啊！喺度問自己係咪一日未斷正就唔應該發脾氣呢？結果你日日偷偷地咧 check 佢手機，估下成個偵探咁樣，連你自己都覺得自己就嚟黐線啦！其實你最痛苦嘅唔係佢網上識啲咩新朋友啊，而係你嘅直覺明明話俾你聽有危險噶啦，但係你嘅理智就日日喺度幫佢揾緊藉口。佢令你覺得冇安全感，唔被尊重，呢個就係事實。你要守住嘅係從來唔係佢部手機，而係你自己嘅底線啊！唔好再跌入個情緒陷阱嗰度，用人哋嘅錯嚟折磨自己先得噶。想段關係好好咁樣行落去呢，就要識得設立界線，令佢知道有啲嘢係唔做得嘅。我有一份情侶底線防禦指南，等你唔再做一個自我懷疑嘅受害者。留言界線私信發俾你。